好啦，嗱，今日要教嘅咧對稱啦，嗱，對稱軸畫咗一邊，咁咧就畫另一邊啦。大過零，大過零，咁嘅圖像就係咁好啦，如果係打橫嘅咧，好啦，畫出嚟就係咁啦。好，如果係打斜嘅時候，咁樣畫就會得到咁樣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哈哈哈。